叢林迎着雨，染濕風中的發端。大樹細雨柳搖若困倦，前求彎彎小丑已清泉。陳小姐 Hello， 喺唱歌啊？係啊，喺度唱歌啊。哇，係啊，咁好聽嘅。今日下晝比較得閒啲，喺度唱緊歌啊。哦，係啦，用緊呢一隻咪唱歌。哇，邊一隻嚟嘅？呢隻係K3個8呢隻。我依家用緊嘅係呢一套無線咪 K3條8。K3條8。係啦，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你咁樣睇，呢個咪咧佢係 UHF 高清調頻嘅。係。佢唱歌咧就冇咁吃力嘅，即係會輕鬆啲。同埋佢呢隻咧有帶 Type-C 充電嘅，係好方便。Type-C 充電嚟嘅喎。咁呢一隻咧，佢唱歌咧係比較輕鬆啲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呢一隻咪咧，佢係有少少會美化我哋嘅人聲啊，即係會美化，但係佢唔會變聲，唔會將我嘅聲音變成咗另外一個人嘅聲音，係啦。咁呢隻咪係咪有白色、黑色兩個顏呢兩個顏色啊？呢個機咧唔止兩個顏色，呢個機咧係總共有7個色嘅。7隻色你咁樣睇，呢度7個色你睇下。Hello。係你睇下呢度咧，呢度咧有7個色嘅。係。咁啊變咗，如果你要揀呢套咪嘅話咧，佢係你7個色可以任你揀。咁你都可以揀鴛鴦色嘅，揀2個色，係啦。咁呢個無線咪啦就2隻啦。咁我哋嘅無線咪咧就係一個接收器，2個咪，接收器咧就有2個色嘅。係咯。幾多 G 啊？嗱，重複一次啦，好唔好？冇怪我囉嗦。接收器咧就有黑色、白色任你揀嘅。咁咪咧就7個色，7隻色。係啊。咁樣係咪可以鴛鴦搭配啊？係啊，可以鴛鴦搭配嘅，同埋呢一套咪嘅我都係咁樣嘅，即係話如果你有得閒上嚟咧，你就上嚟試一下，自己嚟攞。咁當然如果你唔得閒嘅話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幫你送去香港同埋澳門，我哋係包送貨，送上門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嚟咗我呢度門市呢度試啦 ，OK 咗之後，你自己唔想攞，我哋一樣可以幫你寄嘅。OK，好嘛？OK。咁樣啊？呢套7個顏色，咁呢套咪賣緊幾錢啊？呢一隻咧，我哋嘅原價咧係1499，咁我哋依家做緊活動，一口價850蚊。哇，咁好大喎！850。係啊，呢套咪咧係我哋公司嘅明星產品嚟嘅，即係呢套咪咧係我哋公司嘅明星產品嘅，銷量咧係 No.1 嘅無線咪入邊。咁好多，好大喎！係啦。OK， 心動嘅大家如果有需要就嚟利特揾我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